路牌咧，咁就寫住郵輪碼頭啊。咁啊，我諗啊，相信好多，尤其是揸住重車或者長車40尺嘅師兄啊，哇！真係見到腳都震埋，去郵輪碼頭做乜啊？咁啊，梗係唔會去噶啦，咁就唔夠膽行啊。咁啊，其實追郵輪碼頭呢個牌啊，都可以去到九龍灣或者觀塘咧，就好多地方噶。咁就等我一陣間拆解下啦。咁就睇過一次之後啊，咁就下次又拖住隻40尺櫃啊，都夠膽行，就唔使腳震震心慌慌咁啦。揸花爸爸。大家好啊，又翻嚟拖頭佬頻道啊。咁今日啊，又係上嚟拍一拍條中九龍繞道啊。咁見到有好多嘅老一輩司機開咗啊，可能都未知點樣行法啊。咁就又拍一拍啦。咁就啱啱喺 M9啊，而家攞隻吉櫃去九龍灣道行。咁其實啊，中九繞道啊，真係唔好話評論佢蹬唔蹬啊、崎唔崎嶇啊嗰啲啦。咁啊，但係其實真係呢個設計真係好十分方便便利啊，咁又唔使靠晒以前嗰條舊嘅龍翔道啊，或者行加士居道嗰邊舊機隧過啦。咁就多咗條中九繞道啊，咁又真係好好行嘅。咁如果你話後生一輩啊，用開導航啊嗰啲啊，其實可以 skip 噶啦。咁啊，主要今次拍片係俾啲年長嘅工友啊，咁啊可能揸住架重車啊、重貨車啊，或者拖住條40尺架啊，真係佢哋多數啊都唔夠膽貿貿然去揾條新路噶，唔係真係拖住隻40尺櫃蕩失路啊，咁就真係腳都震埋啊！咁啊，所以咪而家科技先進啊，咁就等我嚟拍片講解下啦。咁開頭第一日啊，咁我已經拍過去九龍灣度出返去嘅情況啦。咁啊，一陣間都或者片尾啊，都會 cap 翻啲圖，咁啊俾啲老人家睇下大概會出翻邊度啦。咁中九繞道啊，出翻嚟嘅話，咁就有4條線啦。咁啊靠左咧就最大左咧，又啟德咧，咁就暫時未發掘啦。咁就應該其實可以碌翻去新蒲崗嘅。跟住九龍灣咧，咁就應該喺呢個嘅啟德，唔係喺呢個追九龍灣牌出咧，咁就喺九龍灣巴士廠嗰度落翻嚟啊，咁就係舊機隧嘅對面方向。啲路新簇簇啊，駁道都十分之漂亮啊！好啦，而家我哋已經出咗嚟啦，咁就會喺邊度咧？落翻嚟觀塘，有啲熟口面喎，啊，好似係巴士廠後邊喎，咁我應該係有路牌啦，咁就直去沙田西貢啊。咁如果靠中線咧，咁就去觀塘繞道啦。觀塘繞道咁又上條片又拍過啦，咁就嗰度真係十分之危險啊！尤其是拖住長啊40尺嘅長車或者40尺嘅師兄啊，咁就上次就務必小心啦。咁如果靠中線同埋快線啊，咁就嗰度路牌咧，咁就寫住郵輪碼頭啊。咁啊，我諗啊，相信好多，尤其是揸住重車或者長
車40尺嘅師兄啊，哇！真係見到腳都震埋啊！郵輪碼頭做乜啊？咁啊，梗係唔會去噶啦，咁就唔夠膽行啊！咁啊，其實追郵輪碼頭呢個牌啊，都可以去到九龍灣或者觀塘咧，就好多地方噶。咁就等我一陣間拆解下啦。咁就睇過一次之後啊，咁就下次又拖住隻40尺櫃啊，都夠膽行，就唔使腳震震心慌慌咁啦。因為嗰啲路真係新起啊，完全係唔係話舊路駁出嚟噶，咁啊新起嘅路嚟噶，所以咪望住個牌啊，咁又見到哇郵輪碼頭咁啊，拖住隻40尺櫃，整啲咁嘅地方啊，咁啊唔夠膽行啊。咁其實可以駁翻去海濱道啊、偉業街啊，或者雲照道翻九龍灣啊。咁啊，所以咪睇下拖頭佬頻道啊，咁又有啲着數啊，咁又識得多行一條新嘅道路啦，咁就唔使鄧龍翔道啊，或者再行舊路舊基隧啊咁樣過去啦。啊，咁今日都好靚啊，個天藍天白雲。今朝咧咁就背住呢度日出啊，咁而家晏晝3點鐘，咁就向反方向，咁就準備過九龍灣啦。咁啊，自從多咗呢條線啊，咁又分擔咗3號幹線嗰度嗰堆車啦，咁就都好閒嘅。不過但係真係全部都係聚翻晒埋一齊喺個西隧尾嗰度啊。咁啊，而家呢條中九繞道都匿埋喺嗰度咧，咁就真係有啲擠塞啊。今朝我都係擒大欖隧道出嚟啊，都唔夠膽行長青隧道落翻貨櫃碼頭啊，寧願行翻舊路荃灣路咁樣過。不過今朝都係唔知做乜鬼，都係塞車，真係好似個大遷徙咁啊！咁新界平興泛濫，成扎車出晒嚟啊！就應該冇行錯呢度啊！呢度又指翻去油麻地、長沙灣，咁就應該行連翔道去加士居道嘅。咁我哋行九龍灣就應該可以駁翻呢段過去嘅。咁就試翻行添，cut 咗條慢線啊，應該行中快線，我記錯咗。呢條就入尖山嘅，咁就一陣間要 cut 翻出去中線啦。因為拍住片嘅關係啊，太守規矩啊，都費事行條中線啦，又俾眼嚟嘅觀眾抽秤啊。咁又呢個好彩又吉車啊，咁又揾到機會又俾油衝翻出去啦。咁而家呢段啊，咁又其實每朝我諗個負擔都好大噶啦。之前咁又塞落龍翔道，咁就喺長青隧道個頭位嗰度啦。咁啊，而家可能去觀塘嗰啲都攏晒落嚟呢度咁樣，跟住過海西隧啊咁啊成啊。咁啊呢段我諗朝朝都塞得幾痛苦下啦。而家好快就落返嚟3號幹線，咁就準備行中九繞道落去九龍灣啦。咁就九龍灣大業街3商啊，咁就會行呢個嘅郵輪碼頭出啊，咁就貨返俾啲老車長啊，咁就睇下啦，咁就孭住隻40尺都唔使咁緊張啊，冇去錯地方啊，咁就追住郵輪碼頭個牌出咧就冇錯噶啦。就除咗去大業街之外啊，去海濱道啊，跟住觀塘尾嗰啲什麼成業街啊，嗰啲喺孝明街度入啊，嗰啲咩鴻圖道啊，嗰啲都去得到噶。
咁啊，所以咪絕對係值得一行嘅呢條路，其實好多地方都去得到啊。咁啊，一陣間等我行翻出嚟咧，咁就大家會有翻啲回憶啊、記憶㗎啦。咁啊，講起海濱道咁啊，而家都好少過車海濱道啊，以前都枕住啊有啊過貨咁又約去海濱道過貨過車咁樣。咁而家過車都好似過貨過車都好似唔興咯喎，我見葵喜街嗰啲以前啲過車聖地，而家都冇人喺嗰度過貨嘅。好啦，咁啊暗斜咁就拖翻慢架車啦，咁就追翻左線，咁就落嚟呢個嘅中九繞道啦。啊，前面都有兩個大師兄拖住架40尺行緊啊！其實真係好好行嘅，不過見啊有啲老車長、老司機啊都仲未敢行或者未識行，咁就睇我呢條片就啱晒啦。就如果真係話去東九龍啊、渡客啊，咁啊呢條路真係其實貨櫃碼頭路出啊，或者屯門攞櫃出嚟、攞貨出嚟啊，都十分啱用啊！我哋呢啲重型車就唔使諗啦，眯埋隻眼行條慢線啦，咁就一路沿住暗斜落呢段嘅，咁就都冇乜問題嘅，都十分好行嘅。就一路780落住呢度啊，咁慢線啊，咁就可以去到去個啟德牌，我就未行過、未出過啦。九龍灣牌咧，又之前出過一次噶啦。跟住行呢個嘅，如果我呢條線嘅話咧，咁就係去呢個嘅上翻去觀塘繞道啊。咁就會係去油塘渡客啊、將軍澳渡客咧，咁就好方便噶啦。咁啊，不過真係切記啊！咁就真係唔好喺嗰個過山車彎度揸咁快啊！咁就嘭一聲衝落去咧，嗰度真係行50都覺得快啊！加上嗰個咁嘅突然間臨上觀塘繞道啊，突出嚟啊！咁我上條片都講過啊，上兩條片都講過啊，十分容易做反車噶啦！咁就而家已經俾人嗨到有晒啲胎痕啊！有時收工夜晚翻去見到一係有雪糕筒跌咗落地下，封咗少少條線咁啊，揸下私家車扭得過去啊，揸住架大車又真係硬食噶啦！咁就好明顯係有人收唔切架車，咁就一係又掃左邊雪糕筒，一係又掃入邊個石壆啊！咁啊，嗰度真係世界級設計。咁就等睇下邊個粗心大意嘅司機喺嗰度反一鑊咧，咁就先識驚噶啦。我諗政府都係。咁而家講下就差唔多行到一半啦。咁我一陣追翻個郵輪碼頭噶啦。咁就我相信都好多老師傅未行過啦。咁就黑人問號啊，大佬！去觀塘九龍灣渡客整個郵輪碼頭牌出咗嘅話，咁啊真係腳都震埋喎！一陣上咗郵輪，或者去路唔識玩喎啲路，咁又所以咪會唔夠膽行啊！咁而家一陣間啊，睇住我條片咧，咁就會知道點行啦。咁前面呢個師兄可能又係第一次行啊，又心驚。咁啊，可能夾住咗個電話度，咁啊聽住第二啲司機講喺度劈左劈右、劈前劈後咁樣嗰啲啦，咁啊冇理由行得咁慢嘅，屌行得個60喺度躝。咁啊，不過冇計啦，長車咁就穩陣啲啊，識得行咧，其實就好好行嘅。而家開始準備上斜啦，咁就呢度隧道好行嘅地方就畫好晒雙白線啦，咁就唔使喺龍翔道又 cut 左又 cut 右，搶嚟搶去啊！咁啊直接
行咗一條線啊，同前車保持距離，咁就慢慢行就 OK 啦。咁就個人個心理壓力都冇咁大啊。咁而家應該喺呢個偉大嘅工程啊，咁就穿過咗無數大廈鐵路嘅地底啦，咁就開始上斜啦。咁你話撇除條路，啲網友話爛啊、燉啊，咁啊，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偉大嘅工程嚟嘅。真係方便咗好多人啊，好多車嘅司機啊，分流咗好多地方。好啦，咁啊留意啊，咁而家如果啟德九龍灣就要靠左，應該我呢條線呢，咁就係去上觀塘繞道又冇錯噶啦。咁反而啊，我哋要追翻個郵輪碼頭，哇，就比有啊，咁就郵輪碼頭，望住個郵輪碼頭啊，哇！呢個位真係次次都等到屎忽開花噶。嗱，咁呢架長車呢，咁就應該去觀塘繞道噶啦，咁就希望佢慢慢嚟啦。真係呢度啊，一輪過山車咁樣衝落去，再衝上去，再成啊，小心啲。咁啊，如果去九龍灣或者觀塘偉業街、大業街啊，乜乜柒柒嗰堆啊，咁啊追住個郵輪碼頭呢，就冇錯啦。咁呢度出嚟嘅話，咁又相信大家都唔會認得啲路啊，因為呢啲全部都係新嘅路嚟嘅。咁就唔使驚啊，唔使擔心。而家我逐個一講解，咁就好簡單㗎啫。咁就又係啦，靠住呢條線就躝，咁就冇問題㗎啦。咁就呢啲新嘅道路嚟嘅，呢啲新起新鋪啊，咁啊嗰陣時拆咗個啟德之後鋪出嚟啊，咁個路名都新過人啊。咁就所以咪以前未行過係正常㗎。咁又好似話將來咧，咁又會落翻將藍隧道啊呢度，咁啊繼續捐過去啊。咁其實落將藍都唔係幾關我哋啲重型車事噶啦。好啦，而家出到嚟啊，咁就迴旋處，咁啊其實直去先係去郵輪碼頭嘅，左轉咧就翻去九龍灣兒童醫院咧，咁就會去到我哋嗰啲咩鴻圖道啊、偉業街啊、大業街啊、麗業街啊，乜乜柒柒嗰堆噶啦。咁對面呢個九龍醫院兒童醫院啊，都係新起噶啦，咁就而家呢度啊，咁就靠翻條左線，咁就係會出翻去大家會識得嘅海濱道噶啦。咁其實呢個位係咪以前有個叫九龍倉嘅咧？我嗰陣時好似僆仔有嚟提過課啊，咁啊，真係而家成等嘢都唔見埋啊！咁啊，呢度入邊以前應該係直升機場，咁啊而家變晒樓啊，咁又好似係咪個九龍倉就係呢個位啊？真係完全已經冇印象啊！咁唔緊要啦，咁而家出翻嚟呢條路咧，咁就大家會有印象噶啦。咁又直行就驗車中心。如果靠左咧，咁就係咧去翻雲照道啊，去翻 Megasport 啊，咁又大家會知道喺邊度嚟啦。雲照靠左咧，咁就可以去翻九龍灣堆工廠大廈噶啦。Megasport 啊，車頭方向就向住嗰個九巴廠啊嗰堆啊，咁所以咪如果去九龍灣工廠嗰堆咧，咁就其實行呢度都十分順路啊。咁呢度大家有印象啦，右轉呢，咁就係海濱道噶啦，咁就車頭向翻觀塘方向，係啦，咁就所以咪如果要嚟呢紮地方到客嘅大師傅、老師傅啊，未行過就真係唔使緊張啊，追住個郵輪碼頭牌呢，就冇錯噶啦，就而家呢個燈口啦，咁就準備右轉啦。右轉呢，咁就出翻嚟海濱道，咁就過車，以前過車好地方啦。咁就你話，想去翻偉業街車頭方向，去呢個嘅
翻嚟香港方向嘅喎，咁咪喺海濱道行到尾咁樣屈翻出嚟咯。如果你話想行偉業街嗰堆嘅話，咁就好似我一間咁樣 cut 出去就係啦。而家靠完右之後靠左，再轉右就出翻去啦。咁你話想行翻觀塘道嘅話，咁都好似係一間轉完出去偉業街之後咧，咁就中間嗰度有得喺牛頭角地鐵站嗰度出翻去偉業街，出翻去觀塘道嘅。咁就所以咪啱啱呢個位啊，咁就可以去晒呢幾個地方啦。哎呀，停得靚，好彩見到兩個靚女撳個紅綠燈掣，又見到的士落客，咁就都冇費事衝過去啦。咁都唔記得咗啦，嗰陣時係九龍倉係呢個位啊，定還是嗰個位啊？咁以前都有嚟交下貨啊，成啊咁個死人台仲好高啊，我記得拉啲重貨啊，拉到隻狗咁啊，嗰陣時冇電值嘅關係。咁前邊就係海濱道啦，咁啲老師傅們、大師傅們嚟到呢度咁就識得行啦，咁就最主要係大家我諗相信係唔夠膽行郵輪碼頭個牌，又唔知去咗邊啫。咁而家帶一帶俾大家知啊，咁拖住40尺櫃咯，唔使擔心，唔使緊張。咁反而如果真係拖住隻長櫃啊，咁又係小心，千叮萬囑大家最小心係上觀塘繞道嗰隻急彎嘅啫。呢段路其實仲好行，拖住隻重櫃啊，或者長車都冇乜所謂啊。咁沿住都係平路啊，好好轉嘅彎啊。咁係啦，呢度海濱道啊嘛，以前我哋運輸有過貨聖地啊。咁而家就係好似話啲00後啊，咁就 free kiss 啊，免費打車輪聖地啊。咁就真係唔同時代啊，就唔同演繹啦。咁我哋就而家出咗嚟，咁又轉左再轉右咧，咁就落翻去偉業街啦。係啦，咁又偉業街，咁又啲老師傅行幾廿年，咁又唔使問啦。咁你哋自己大個仔啊，自己中意去邊段就去邊段啦。就如果想再出翻去觀塘道，又前邊嗰度轉左再轉右，又已經係啦。咁我又而家九龍灣3商啊，就等電話埋位先，就揾個靚位埋下先，唔好咁曬。好啦，咁今次條片就嚟到呢度啊，咁就又係啦。如果中意嘅話，咁就俾個 like 嚟啊。咁就如果有啲老人家唔識嘅話，咁就成條片啊掟俾佢睇啊。咁就啲老人家好多老前輩都識得睇 YouTube 嘅咁就留意下我呢個嘅重型車頻道啦。好，係咁，拜拜。